好啦，今集咧主要咧想同大家講下臥底嬌娃，咁啊睇咗咧嗱，連埋今日咧就6集啦，咁啊短短地咧就暫時啦分享呢6集初步一個短短地嘅劇評先啦。嗱，老實講睇節目巡禮嘅時候咧，呢一套劇咧係唔算咧係勁期待嘅，咁但係咧都有啲好奇啦，即係始終咧都想睇翻一啲咧輕鬆嘅劇集嘅，開心下啦，笑下啦，即係唔使燒腦啊嘛。咁啊一般嚟講嘅話咧，我自己習慣啊，第一集咧第一節15分鐘咧就幾乎可以決定咧我會唔會追落去㗎啦。嗱，老實第一集頭嗰一節咧係有啲失望嘅，第一集咧其實咧係冇乜心機睇添啊，睇下我真係走咗去㗎，散收啦，即係有啲老大掉牙嘅鋪排啦，好唔吸引啊！即係第一集應該咧扮一嘢就有啲嘢發生去留低啲觀眾啊嘛，好似慢慢煲啊，等佢好似滾水一樣咧，即係唔係好吸引嘅。咁啊心諗啦 ，OK 啦，睇多一集再決定點先算啦，好冇？好啦，第二集咧即係都係定唔起心機睇嘅，係咪真係咁差咧？又未算啦，咁但係感覺咧話真係好一般喎，仲未有啲嘢可以捉到我啦，留到我去睇嘅，好想知發生咩事。喂，好似又唔係好能夠吸引到觀眾咧，呢一種嘅好奇啊，冇呢種好奇嘅話咧就好大鑊啊，就已經咧死咗一半咁滯㗎啦。咁但係有啲位又唔係咁差喎，都 OK 嘅喎，即係輕輕鬆鬆啦，即係唔係完全冇可取之處嘅。OK， 再睇多一集又如何咧？啊，就係咁樣啦，睇下一集又睇下一集嘅時候咧，去到禮拜4、5咧，我就覺得好似開始有啲料到咯喎。咁啊，足足咧睇咗叫做一個禮拜啦。咁啊睇埋今日咧星期一呢一集之後咧，覺得OK 啦，呢一套劇咧，我決定咧係追落去嘅。嗱，首先啦，呢一套劇咧，暫時嚟講咧，都有啲容易消化唔燒腦嘅，唔會出嗰啲即係睇唔明嘅狀況嘅。即係若果啦，即係臥底嬌娃都可以有睇唔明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兩個可能性嘅啫。一，根本就冇睇啦；二，就係佢嘅個人理解咧係絕對有問題嘅。好彩，暫時大家都冇呢一個問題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佢同一般嘅警匪片嘅分別咧，又真係唔係太大嘅，感覺都係嗰條線咁樣去啦。不過咧，就加入咗咧女團呢一個元素，咁啊令到原本好平常啦，大家可能咧睇咗啊，即係都唔知幾多年啦，唔知幾多次㗎啦，可能已經睇到慣晒嘅片種咧，多咗啲新嘢落去玩喎。而且咧，呢個女團咧並唔係中間一個單元嚟嘅，而係穿插落去嘅，咁一條幾重要嘅主線，咁啊令到呢一個咧即係常餐咧，好似升咗級咁啊！覺得平日咧，呢一個價錢個常餐原來比想象之中係抵食之餘咧，仲有啲新鮮感喺度㗎。好啦，女團喎，大家心目中認知應該就係嗰啲10幾歲就已經好出道㗎啦。咁但係臥底嬌娃入面咧嘅 After Work 咧，喂，係咪真係超齡咧？今次咧冇夾硬咧屈佢哋咧係變咗做妙齡少女嘅。馬貫東飾演嘅潘奕峰咧，仲成日串佢哋添啊！主要嘅受害人咧就係年紀最大嘅張曦雯啊，好直接，成日話佢老啦、年紀大啦，攞佢嚟開玩笑嘅。例如咧，好似今日啊第6集咁樣啦，即係佢咪話咧，即係話冇話機會唔機會嘅，係你老啲咯。呢一套劇咧自抽自嘲咧都係老是常出現嘅，例如張曦雯分析馬貫東啊，話佢咩死魚眼啦，咁啊啲對白咧又係自抽什麼Super Tiger 啊，羅毓兒係啲咩 model 咧，童裝 model 之類啦，咁啊反而咧即係不斷咧攞自己嚟開玩笑啊，觀眾睇咧就有投入感啦，之餘咧又識得會會心微笑嘅，咁啊另外咧又加插好多咧集體回憶喺裏面啊，例如阿釘姐啦、小虎隊啦，無啦啦今集咧又有個人出嚟咧扮到好似蘇永康咁樣啦，咁啊都切合到咧觀眾嘅情感，即係唔使多嘅，少少地間中滲少少嘅話咧，呢一啲無形嘅價值啊，有錢咧都係買唔到嘅，甚至咧係 TVB 先至可以有嘅。
好啦，點玩都好啦，警匪片咧點都係要查案㗎。咁啊呢一條主線咧係一直貫穿成個故仔落去發展嘅，唔會令到個故仔咧唔知飛咗去邊啊。除咗打大佬啦，一啲較為感情線一啲啦，情感上面嘅好奇咧，都引起觀眾一啲注意嘅。例如馬貫東劇裡面嘅女朋友啦，會唔會就係陳瑩飾演嘅江妙之死咗嘅好朋友咧？嗱，除咗劇集本身嘅設計之外啦，一啲咧真係可遇不可求嘅元素咧，都幫咗套劇去宣傳嘅。例如當中啲娛樂八卦、是是非非啊、五 Sir 啊、Yumi 啊嗰啲啦吓，咁其實間接咧都幫到手嘅。TVB 要唔要額外去處理咧？例如剪走晒佢哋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唔需要，唔好嘥時間，唔好嘥錢，冇必要嘅嘢嚟嘅。基本上咧真係唔需要做啲咩，照去得㗎啦。順住個勢，順住個劇情咧，就已經會有網媒啊、有網民咧幫手幫套劇咧出鋪水，變相宣傳㗎啦。咁呢一套劇本身嘅演員又如何呢？嗱，我自己咧講到明就中意張曦雯㗎啦。咁上一次合衣咧就已經見到佢咧即係較為粗粗魯魯嗰啲演出啦吓。咁啊今次咧有一種咧係再下一城感覺，原來佢都幾好笑嘅。嗱，羅毓兒飾演嘅佟小瑜啦，傻下咧，喂成日都咧衝口而出啦，差啲咧爆晒大鑊，講晒啲嘢出嚟啊！咁啊睇下其他人點樣幫佢兜咧，都幾有趣嘅。嗱，陳瑩老實佢嘅演技咧一向咧表情都唔係太多㗎啦，咁啊呢一方面咧，即係我相信咧呢個角色都真係要度身訂做嘅，好睇劇本幫唔幫到佢啦。咁啊另外就係馬貫東啦，馬貫東有少少奇怪嘅，你話佢冇演技咩？絕對唔係嘅，咁啊只不過有陣時硬係覺得咧好似仲爭少少喎，咁但係佢嗰種咧酷酷地啊冇乜表情嘅反應咧，有時又有佢另外一套嘅節奏，有屬於佢自己一套節奏。咁啊若果佢愛嚟做一啲笑劇搞笑嘅場面嘅話咧，係幾 OK 嘅。咁啊有啲位咧出到嚟嘅效果咧都唔錯㗎。另外咧，想讚下豬皮啊，關耀進啊，就真係夠晒搶眼啦，好得意，做得好好。咁啊，題外話咧，我喺小紅書度留意到咧，喂，好多內地嘅網民咧都好中意陶旭倫嘅，因為之前喺內地發展過啦。咁啊，又睇下到時佢出場嘅時候咧，可唔可以幫到佢咧？即係再行前多少少啊？咁啊，好多人咧成日都講啦，TVB 用嚟用去都係嗰班人。好啦，呢一套劇叫做咧加咗好多嘅新嘅面孔咧，甚至乎咧邊嗰啲就真係好嘥咳好嘥咳嘅，例如啦，今集女團比賽嘅時候咧，哇插咗好多新人落去嘅，咁我覺得唔俾新人嘅時候，大家又話唔俾新人啦；俾新人嘅時候，大家又話嫌呢個又嫌嗰個，咁到底想點咧？不如就俾少少耐性，俾少少真係俾機會咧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喂 TVB 俾多啲機會唔同嘅人啦。OK， 到佢俾咗嘅時候，觀眾都要俾翻啲機會一啲新人先至 OK 㗎。好啦，咁啊整體上嚟講嘅話咧，臥底嬌娃劇情上面咧係有啲位咧係比較兒戲咗嘅，咁但係作為一套輕輕鬆鬆啊，食完飯消磨下時間嘅話，想笑下開心下劇集咧係合格有餘嘅，咁啊而且咧暫時咧睇咗6集咧就真係越睇越好睇嘅，咁啊希望咧之後嘅劇情咧喂唔該生生性性啊，唔好爛尾啊！